一理通馬國明數學分鐘包你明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，又係我明 Sir 啊。今日咧我又想分享一條題目啦。呢條題目難嘅。呢條題目就係講緊有個三角形啦，要你揾藍色嗰個 area 啦。歡迎大家 cap 低圖一齊做啦。喺下邊同我分享下唔同嘅諗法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好啦，首先第一步我哋會做咩呢？我會揾咗隻綠色角 theta 先嘅。OK， 好啦，不過開波之前呢，我有個小習慣，見唔見到佢有554同埋681嘅條線？咁我自己有個小習慣就係記得寫翻佢係佢究竟個長度係幾多啦？14同埋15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寫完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寫 cosine formula 啦。就係13二次咧，就會等於14二次加15二次減2乘14乘15嘅 cosine theta。OK， 好啦，調下位啦。咁我哋就會計到 cosine theta 咧，就會應該係等於13二次減翻14二次。減翻15二次 over 翻-2乘14乘15嘅 ，OK， 好啦，cosine theta 咧就等於3 over 5啊 ，OK， 好啦，但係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唔係揾 cosine theta， 我哋係諗住揾 sin theta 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想運用1 over 2 AB sin C 呢條式咧，去揾翻啲三角形嘅 area 出嚟，所以咧 sin theta 好緊要嘅。sin theta 就等於4 over 5啦。點解咧？畫咗個直角三角形俾大家睇下，咁大家就會知道啦。OK， 好啦，第二步我就會揾翻細三角形嘅 area 同埋中間三角形嘅 area。首先我 name 咗細三角形嘅 area 做 A 先，然後咧中間嗰隻三角形嘅 area 我 name 做 B 嘅。OK， 好啦，首先你要知道藍色嗰個 area 咧，其實係咪就等於中間嗰隻三角形，即係 B 啦，佢嘅 area 減翻細三角形嗰隻 area， 即係 A 嘅 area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 A 嘅 area 點計咧？我哋就會利用1 over 2 AB sin C 呢條式，咁咧分別就係，好啦，就係5乘翻6再乘翻 sin theta 嘅。咁即係1 over 2乘5乘6，再乘翻4 over 5啦，係咪？咁咧就等於呢個12嘅應該係。好啦，第二步我哋就會揾翻 B 個 area 啦。B 個 area 就係1 over 2乘翻14，再乘翻10，再乘翻4 over 5嘅。咁咧個答案咧就係等於56啦。好啦，咁藍色個 area 自然就係56減翻12嘅，咁即係等於幾多啊？相信大家都知啦，就係等於44 square unit 啦。好啦，咁呢題數咧，整體嚟講咧就做完噶啦。咁我覺得呢題都幾有趣嘅，因為都唔係特別簡單，但係都幾值得，都有啲難度嘅，幾值得大家玩下嘅。循例講翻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你有其他解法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區咧同我進行激烈嘅討論嘅，絕對歡迎啊吓！咁仲有咧，如果有志同道合嘅老友咧，記得入 Facebook group 我哋 DSE 高階數學題目交流區嘅。咁個 Facebook group link 咧，我就擺咗喺我 channel 嘅channel 嗰啲 caption 度啦。同埋最近有觀眾同我提議咧，話我試下一條題目嘅試下做幾個解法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中意呢種方法呢？咁歡迎喺下邊留言區同我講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